今日睇新聞咧，有兩隻狗咧係食咗一啲喺野外有啲肉丸包咗啲毒藥，咁啊毒死咗嘅新聞，咁啊非常痛心啦。咁嗰個狗咁樣無辜咁樣死咗，就真係大家睇到都會唔開心。咁但係喺呢件事入邊引申到我哋會我哋反思幾樣嘢。咁啊，首先起碼我哋要知道一啲咩先，因為我以前都係做警察噶嘛。咁我哋要諗一諗嗰啲咁嘅食物，係咪已經做咗化驗，證實咗係真係有人擺啲毒藥入去咧？嗰啲毒藥係乜嘢毒藥嚟嘅咧？即係呢個 point 係好重要嘅。咁如果真係有人擺啲毒藥入去，佢嘅目的係啲咩咧？佢嘅動機係啲咩咧？係咪即係佢想毒一啲野豬啊、毒馬騮啊，或者係毒老鼠啊，或者係毒一啲野狗咧？因為我哋照嗰段新聞講咧，嗰個藝人就唔係話成日去嗰個地方嘅，好似話第一次去嗰度嘅啫。咁如果既然係第一次嗰度，咁所以呢個人嘅動機就唔係想針對呢幾隻狗，想毒死呢幾隻狗嘅，只不過呢幾有意外地食咗呢啲嘢而死亡嘅啫。即係呢個係我哋嘅推測。咁另外一種方法就係話，可能如果未經化驗啊，大家都唔知，可能嗰啲毒藥唔係有人擺入去嘅，可能啲食物擺咗喺度耐咗，產生咗啲毒素。係咪有咁嘅可能性咧？所以呢一方面咧，真係有待調查咗，大家先知道嗰個真相係點樣咯。或者呢啲食物究竟係咩人擺，嗰個人會唔會出翻嚟講咧？咁從而我哋喺呢件事入邊都雖然一啲唔開心嘅嘢，但係我哋都睇到其實香港人其實都好有人情味，好多人去幫佢手啦，有啲司機免費去車佢，希望可以救翻一啲寵物啦。咁呢樣都係大家喺一啲唔開心嘅事入邊見到互相幫助，一個人性係非常之好嘅表現嚟嘅。咁講到養狗，我自己都有養狗嘅經驗啦。咁我隻狗阿 Walkie 喺今年3月份都離世咗，我都養咗佢10幾年。咁我哋自己嘅經驗係點咧？因為養一隻大狗，其實你要注意咯，因為佢個體重同埋個 size 要大啊嘛。我哋隻狗係30幾公斤嘅。咁我哋喺度嘅時候，我哋會照顧佢啦，我哋會帶佢出邊行啦。咁我哋唔喺度嘅時候咧，工人姐姐就要負責做呢樣嘢。咁工人姐姐曾經發生過咩事咧？咁我哋帶佢出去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同佢綁條狗帶嘅，因為始終大狗啊嘛。咁我哋條狗帶就唔係淨係勒住條頸嘅，我哋條狗帶係喺個身嗰度，心口呢度咁樣箍住個身，因為當佢挫嘅時候就唔會挫到條頸啊嘛。我哋就會用一條咁嘅狗帶去拖住佢。咁工人姐姐拖佢出去嘅時候咧，曾經發生過啲咩事？因為佢好大力嘅隻狗平時喺屋企好乖嘅，冇問題啦。咁出到去佢遇到一啲唔同嘅嘢，或者遇到一啲唔同嘅聲音，遇到一啲突發嘅嘢，佢就有啲突發嘅反應啦。咁佢突發反應係點咧？佢一望佢就會衝，一衝咧，我工人姐姐係想拉住嘅時候根本拉唔到，佢又冇去個意識想放手，佢係真係想繼續hold住佢，唔好等有事發生。咁佢結果咧就成個人俾隻狗一拖，就成個人拖咗落地，全部損晒。咁所以咧，即係狗嘅力量，佢突然間嗰下突發性係其實係好大力嘅。我自己都試過，即係我拖佢出去嘅時候，咁我當然我大隻啲啦，咁我就可以即刻 hold 翻住佢咯。hold 到佢係成個抽起嘅，因為佢用盡力要向前啊嘛。咁我自己有時同嘅狗出去嘅經驗係咩咧？因為啲狗實在佢哋出去會四圍不停咁聞嘢，四圍去探索緊有啲咩事物喺佢旁邊，無論係新嘅地方或者佢經常去嘅地方，因為環境會改變咯，可能有其他狗喺嗰度大小便咗，或者有啲唔同嘅嘢。因為我嘅狗最中意係點咧？佢出到出邊咧，最中意係聞完嗰啲地方咧，就去食一啲草啊！食一啲草咧，我成日都，因為我哋拖住條狗繩，我哋好近佢啊嘛。佢一食，我哋就會 hold 住佢，撳住佢喺佢口攞翻出嚟，摷翻出嚟。因為你都唔知嗰啲草有冇毒噶嘛，都係咁。同埋佢唔好話草啊，唔好話嘢食啊，紙巾佢又好中意食咗街嗰啲紙巾，因為你唔知抹完啲咩抌啲紙巾喺度。咁我哋又會即刻 hold 翻住佢，就喺佢口挖翻出嚟，跟住幫手抌咗喺垃圾桶。咁所以其實我諗養狗大家都有經驗，就好似一個小朋友未懂性嘅小朋友，你都唔知佢攞咗咩又擺入口，突然間行去邊度可能跌親，
即係都要睇得好緊嘅。同埋咧，我哋自己嘅狗，我哋梗係知道佢嘅個性，我哋會好放心。咁但係有時其實街外嘅人喺側邊經過或者等車，佢哋唔知咪見到咁大狗，有啲人真係驚狗嘅喎，唔係個個都覺得同狗個距離咁近喎。我試過，就算我拖住條狗繩，嗰個人驚起上嚟都行咗出馬路，跟住我話唔使驚，你唔好小心啲，唔好出馬路，因為有車，都有咁嘅情況發生。咁有啲人當然咧又冇帶到狗帶，就更加會令到嗰啲人驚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啲都係我哋從呢件事入邊需要注意嘅嘢嚟嘅。因為狗其實係人類好好嘅朋友嚟嘅。咁你喺屋企嘅時候咧，好多時你叫佢坐啊、過嚟啊、行啊，佢係好聽話嘅，即係嗌佢坐低唔好喐，喺度等 stay 係完全冇問題嘅。但係有時出到街嘅時候就唔一樣啦，因為太多外來嘅影響啊，突然間有其他狗經過吠佢啊，有時你叫佢都未必叫得聽，所以我都建議大家係帶啲狗出去嘅時候都係拖翻條狗繩會好啲嘅。咁我自己狗俾到我嘅歡樂時光亦都有好多啦，帶佢一齊去游水啊，或者喺屋企同佢好多俾到好多歡樂你嘅。咁所以當我要做決定俾佢安樂死嘅時候，都幾難下呢個決定嘅，因為我哋曾經發現咗佢有 cancer 之後，咁其實第一次去睇醫生嗰陣時咧，醫生已經建議係不如等佢打支針，等佢安樂啲離開，因為以佢哋嘅經驗，佢話都冇辦法逆轉到噶啦，咁只會一路佢係好辛苦。咁等你究竟係喺你自己嘅主人嗰個立場去希望俾多次機會佢，或者希望你自己可以留得佢耐啲，定係喺佢嘅立場等佢唔好咁辛苦咧？喺呢個鬥爭入邊，其實都幾難平衡。喺未發生呢件事嘅時候，我哋自己都會講話，梗係希望唔好俾佢咁辛苦咯。但係當你有感情存在嘅時候，你又未必可以即刻下到呢個決定去俾佢安樂死。咁結果我都堅持咗2次，去救咗佢2次。每救完1次就覺得好開心，真係好似救翻佢一條命。佢又好活躍行下去，但係好快佢又再翻發，好快嘅啫，1個月都唔夠，佢又嚟啦。咁每再嚟嘅時候就比上一次更嚴重。咁我堅持咗救咗2次之後咧，咁第3次我都決定係俾佢安樂死。咁另外咧，我兒生係獸醫嚟嘅。咁近期我喺佢個社交平台睇到一啲嘢，就係話佢擺一啲狗出嚟，一啲老狗好聰明嗰啲老狗嚟嘅，就問下有冇人可以領養。咁點解會有一啲咁嘅老狗出現要人領養咧？原來個背後故事就係因為嗰啲人咧就要移民啦，佢唔帶隻狗過去。咁我又覺得好奇怪啦。咁其實你養得隻狗應該係當咗佢係家庭一個成員啦、家人啦。咁點解你移民嘅時候又唔帶過去咧？咁好多時都係會發生喺啲老狗身上嘅，因為啲 BB 狗大家都蜜月期覺得好得意、好開心喎，咁就會帶住佢四圍走。但係當老狗嘅時候，可能你有好多嘢要照顧啊，有好多身體嘅問題會發生啊。咁你唔想去負呢個責任嘅時候咧，咁你就唔帶佢過去，咁就希望有人可以幫你手照顧佢。咁當然啦，有一啲老嘅狗，如果要坐飛機，佢又要打針啊，又要做好多檢測，佢未必身體可以承受到呢樣嘢，所以被逼亦都要同家人分開。咁但係我又想講下，即係有好多人唔係因為呢啲咁嘅不必要嘅情況而放棄去繼續照料隻狗咧，我就覺得係唔恰當嘅。所以當大家要去養狗嘅時候，真係要諗清楚，大家去唔去負呢個責任？因為當養咗佢嘅時候，就唔係一刻好快樂嘅時光，你就要承受佢一生入邊所有嘅嘢，直至到佢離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責任嚟嘅。咁所以係大家去決定養一個寵物嘅時候，都要有呢個心理，喂，係陪伴到佢最後咯。或者大家即係睇咗今次呢段嘅新聞，大家有啲咩睇法或者係意見，大家留言，大家交流下、溝通下，或者係對於一啲安樂死嘅睇法又係點咧？大家都可以喺度探討下嘅。